外賣箱裏面係生計，社保賬戶裏面多咗551.5千萬騎手第一次被制度接住。你有冇試過夜晚11點肚餓落單，30分鐘之後有人敲門，門口企一個外賣騎手，頭盔都未除，額頭仲有一啲汗，手機響個不停，下一單已經開始倒數。2026年開始，有啲騎手發現佢哋嘅手機除咗訂單已送達之外，仲多咗一條短信，社保補貼到賬551個半。對於一個過去靠速度、靠體力、靠衝單獎金生活嘅人嚟講，呢一條短信代表嘅唔止係錢，代表係第一次制度開始接住佢哋。2026年，中國外賣騎手規模已經超過1000萬，如果加上快遞員、網約車司機等新就業形態，靈活就業群體超過2億人。換句說話嚟講，每5個城市勞動者之中就有一個係非傳統單位嘅勞動者，而騎手係最顯眼嘅一群，平均時薪34個6，仲包騎手接近39一個鐘。部分高頻騎手月入過萬，甚至高過當地平均工資20%以上。聽落好似唔錯，但問題係收入係即時噶，風險係長期噶。過去幾年，騎手被算法壓單，用命換錢，暴雨沖單，逆行趕時間，炒車自付醫藥費，賺錢係即時，風險自己孭。外賣騎手阿強30出頭，從工廠出嚟做騎手5年，佢講過一句說話：做騎手最怕唔係辛苦，係怕病，係怕意外，因為一旦停工就冇收入。以前問佢有冇交社保，佢第一反應係交唔起。調查指23.5%嘅騎手唔願意交社保，38.9%嘅騎手只願意承擔收入5%以下嘅比例。唔係佢哋冇遠見，係現金流太緊，每個月交幾百，對當下生活衝擊太大，所以佢哋選擇今日跑多10單，自己存啲錢做安全墊。呢一個就係過去嘅邏輯，個人對抗風險。2026年開始，平台社保補貼擴圍，部分城市試點，只要6個月內、3個月內嘅收入達到社保基數下限，平台補貼一半養老保險費用。有騎手每個月交700幾，平台保500幾，一年落嚟減少支出將近6000。你可能覺得平台出啲錢啫，但如果按照100萬符合資格嘅騎手計算，一年嘅成本超過70億，呢一個唔係小數字，呢一個代表平台開始為穩定埋單。2026年，外賣平台競爭開始轉向，以前講邊個快，邊個單價低，邊個補貼多，依家講邊個保障多，邊個嘅社保比例高，邊個簽正式合同。京東開始為部分騎手簽5險1金，美團社保補貼擴至全國，平台之間出現保障競賽。雖然算法仲喺度，但係制度開始出嚟。當2億靈活就業者成為常態，如果制度唔擴圍，焦慮只會放大。騎手唔係個例，而係樣本。當千萬騎手開始被社保覆蓋，意味住乜嘢呢？意味住中國保障體系開始適應平台經濟，意味住靈活就業唔再等於冇保障，意味住邊緣勞動者正在被制度看見。雖然有人覺得騎手收入唔錯，何必談保障？但你要明白一件事，收入決定今日，制度決定聽日。月入過萬，如果冇保障，一次事故就歸零。而551個半可能只係一個起點，但係佢象徵係一個方向。當國家層面提出支持新就業形態參加職工保險，當平台開始承擔部分社保成本，呢一個背後係一個信號嚟㗎。平台經濟進入成熟階段，唔係單純追求效率，而係追求穩定；唔係單純拼增長，而係拼可持續發展。當一個社會開始為最奔波嘅人托底，呢一個就係新就業時代成熟嘅標誌。唔知大家又點睇？歡迎留言俾我。本期節目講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